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8月13號2026年，我係 Boris。喺7月嘅 CPI 同埋 PPI 嘅數據咧，都係證明咧就係話通脹咧係開始放緩嘅。咁所以就造成市場就開始大嘅反彈。點解咧？因為佢預期咧聯儲局咧係冇乜機會加息嘅。所以你見到貴金屬市場啊，或者科技股係大升嘅。咁而且再加埋上個星期我哋講到就係美國同日本一齊去介入呢一個貨幣市場入邊買日元而 sell 美元，令到息口嘅壓力咧更加嘅減輕，所以造成咧就係話成個市場就托起咗啦。嗱，咁但係呢一種咁嘅做法咧，通常咧就係唔止一次嘅，有好多次嘅，而且就係話喺呢啲咁嘅干預之下咧，好多資產嘅變化就會好大噶啦。嗱，咁科技股呢啲嘅反彈到底咧係死貓彈啦，定係真正咧翻去牛市形態咧？今日亦都會同大家分析噶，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嗱，咁喺呢個星期公布嘅 CPI 咧。呢啲數據真係靚到不得了啊！基本上咧，你想要乜都得嚇。你要 CPI 咧係升0.1嘅話咧，咁就0.1啦。你要Core CPI 咧升0.2，咁就0.2啦。樣樣都差唔多 match 到嘅，只有係更加好嘅啫。咁即係話呢啲數據信唔信都冇乜所謂啦。基本上嚟講，都係攞嚟就係撐高個市場嘅。OK，大家又諗一諗咧，就油價由低位反彈上翻去80幾蚊，會唔會 CPI 完全冇受影響呢？嗱，我相信咧呢啲咧都係市場操縱嘅情形啦。嗱，另外咧就係呢一個美國2年債券嘅息口啦。嗱，大家睇到啦，2年嘅債券息口咧。去到4.38厘，而家跌翻去到4.16厘啦。呢啲都係個戰爭緩和啊，Donald Trump 出嚟又講停戰啊，又講做 deal 啊，正令到息口開始緩和翻嚟啦。但係大家要明白咧，聯儲局基本上咧就係睇呢一個2年美國嘅債券息口咧，去決定加唔加息嘅。咁如果2年債券息口一路跌落嚟嘅話咧，基本上你喺9月要加息嘅機會率都係好低嘅。嗱，息口唔加上去咧，嗰啲 tech 股咧就暴升啦。嗱，你見到最近升得最瘋狂嗰啲嘅 memory chip 咧，就全部咧就狂升啊，反彈翻上嚟啦。但係咧，仍然同佢哋以前嘅高位咧有段距離嘅。咁喺個市場入邊咁瘋狂嘅 fund flow 啊，即係資金流入科技股入邊一個 sector 入邊，到底呢啲係唔係市場見頂嘅跡象咧？今日我哋仔細喺 technical 入邊分析下。嗱，另外咧喺我節目入邊咧幾個星期都介紹大家買金噶啦。嗱，金咧就反彈咧已經開始咧產生咗一個叫做 thrust 嘅 signal 啦。咁我同大家分析過啦，但係今日咧同大家 share 嘅知識咧就更加深入啦。嗱，呢幅圖咧就係講黃金咧喺過去30年入邊啦，基本上嚟講咧，佢每一次有大嘅調整咧，都係距離佢52個禮拜高位咧調整接近係25% 最多咧，咁就結束噶啦。除非佢進入一個架構性嘅長期調整，如果唔係嘅話，一般黃金嘅調整係好難會跌破呢一個25% 嘅調整幅度噶。所以喺呢個圖入邊咧，我已經畫咗啦。呢黃金咧，如果佢真係跌到3800咧，呢個係有好強嘅支持位，因為3800咧係佢嘅 trend line 嘅 support 位嚟嘅。但係真正黃金支持位喺4000蚊嗰個位咧，係好硬淨嘅支持位，因為呢個係交投量最高嘅地方。咁所以黃金就接近4000蚊美元咧，一個盎司咧就開始大反彈啦。嗱，咁大家睇到咧，呢一個咧就代表咧黃金嘅價錢距離52個禮拜嘅高位跌落去嘅幅度又會幾多？大家睇到咧喺過去30年咧，基本上咧好少機會係跌到25%。呢個喺2008年咧曾經調整一次啦，但係咧黃金係一個長期嘅牛市嚟噶。嗱，如果係牛市嘅話咧，調整25%已經好犀利噶。
咁呢啲咧就指黃金喺個熊市形態入邊先至會維持好幾年嘅調整期啦。大家見到2012年之後咧，至到2018年咧，都係一個黃金嘅熊市嘅。但係我相信黃金嘅牛市係未結束嘅，所以佢跌咗25%之後就開始即刻反彈，變咗永遠跌25%咧，就係一個超級買入嘅機會啦。嗱，而且黃金喺上個月咧，就已經係7月嘅時間就已經進入咗呢一個叫做超賣嘅情形出現啦。呢個係黃金 miners 咧，就黃金礦商啦，佢哋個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age 基本上嚟講啊，所有嘅黃金股都係 below 呢個50天平均線，喺呢個 advanced decline 差唔多係跌到係 minus 嘅17.5% 咁犀利㗎。咁所以黃金股喺7月買咧係正常入市嘅最佳時間嘅。嗱，咁我喺短期同大家講一講 GDX 啦，Gold Miner 嘅分析係點樣啦？嗱，Gold Miner 嘅 ETF 咧，大家見到咧，如果你喺7月咧呢啲地方買咗佢嘅話咧，佢已經係由70蚊左右就升到去92蚊噶啦高位。佢呢兩日開始調整啦，但係咧大家要知道佢就 follow 緊呢一個 channel 咧就調整啦。咁如果跌翻落嚟嘅話，你會見到呢度咧就有喺84蚊至到86蚊之間咧，呢個係一個空間 gap 位嘅。咁呢一次調整應該就會填補呢一個 gap 位啦。填完呢個 gap 位之後，咁呢個 gap 位能唔能夠被佢成為佢嘅支持力咧？或者佢再跌少少去翻80蚊嗰個位置左右咧，跟住就開始反彈咧。咁所以喺79至到80蚊之間呢啲位置咧，係重新俾你有機會入市黃金 miner 嘅最好機會嚟噶。當呢一次結束咗之後咧，你會見到黃金嘅抽升咧，就會比呢一次咧更加犀利，因為喺波動嚟講咧，佢會進入第3波嘅升幅啊。嗱，另外一個可以留意黃金嘅幾時轉彎又上翻去嘅話，我哋就留意呢一個日元對美元啦。嗱，因為美國政府同日本政府咧喺度買咁 yen 嚇，咁佢買 yen 嘅方法就係 sell euro 咧，就買 yen 啦。咁咧，但係呢一次嘅干預咧，只不過第一次啫嘛，未來可能仲有2次、3次嘅干預唔出奇嘅。所以你見到咧，日元咧可能會跌翻少少落嚟，去翻呢啲嘅支持位嘅地方咧，跟住咧呢啲干預又會再出嚟噶啦。你好容易會睇到就係當日元一被抽上去嘅話咧，黃金係會即刻跟住升嘅。嗱，咁而家我哋翻個市場睇下啦，道瓊斯指數咧連續係已經調整咗差唔多係咗6日噶啦。嗱，原因啊就係呢一個3個巴咧升上去咧，就實質上真係太過急啦。呢度又有空間，呢度又有空間，跟住一個 shooting star 就開始調整。咁所以道指咧，佢基本上係 follow 緊呢一個 channel 咧就上落嘅。如果佢而家跌破呢一個10天平均線，佢 fill 呢個 gap 嘅話咧，咁咧你會見到咧佢可能咧就會跌得更加多，就要去到咧差唔多 fill 第二個 gap 呢個位，即係話我哋去到20天嗰啲地方咧，先至會揾到個支持位嘅。除非佢係即刻喺呢啲地方咧就突破向上去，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會應該見到個市場咧開始轉弱噶。S&P 500咧，大家睇到咧就係話佢呢個升幅同呢一個道指係一樣咁勁咧，但係佢個 gap 咧就冇咁大嘅。嗱，咁佢喺呢一度咧就橫行咗幾日之後開始咧就衝上去啦。嗱，個問題喺邊度咧？問題咧就係佢呢一個成個嘅架構咧，成個 pattern 咧係一個 rising wedge pattern。咁呢個 rising wedge pattern 咧，上面嘅阻力位咧就係7850點左右呢啲位置，所以佢碰到呢啲位置嘅時間咧係會有好大嘅阻力。同埋喺呢一次嘅升幅，大家見到咧由7月升上嚟啦，你可以見到咧基本上咧個 money flow 啦，即係 chicken money flow 啦呢個指標啦，係反而係轉 negative 嘅，而且係一路跌落去，即係話資金流入個市場入邊其實喺度減少緊嘅。咁呢一個唔係好現象，就係話一個股市創緊新高，但係資金咧係開始走避險噶。納斯達克指數咧仲未能夠創到新高啦。嗱，但係咧大家睇下咧，佢喺最近嘅反彈相當之強嘅，喺28,750點咧呢啲地方亦都產生咗一個 gap 位啦。咁佢而家碰到成個 channel 咧，
呢一個 channel 嘅上限呢啲地方啦，而 Nasdaq 嘅波動指數亦都向下跌翻落嚟嘅。但係好可惜嘅就係話呢個 chicken money flow 咧，話俾我知咧，就係資金並冇真正嘅流入呢個市場入邊啦。所以你可以講呢一個反彈會唔會係一個假突破上去，一個死貓跳，跟住再跌翻落嚟咧？呢個機會率係好大嘅。Nasdaq 100指數咧喺6月嘅時間係開始係對呢個 S&P 500嘅表現咧係遠遠低過 S&P 500，所以你見到個 ratio 咧 Nasdaq 對 S&P 500嘅 ratio 係急跌落嚟啦，去翻呢個200天平均線啦。咁啊200天平均線上面就反彈嘅。但係如果你真係睇下 Max 7啊，即係 Max 7指數咧 ，Max 7指數係相當之疲弱嘅。雖然咧 Nasdaq 指數係開始係 outperform 啲 S&P 啦，但係你睇到咧呢個 Mac 對 S&P 嘅 ratio 咧，基本上嚟講仍然係喺度創緊 lower high，lower low。如果佢能夠突破呢條紅色線嘅話咧，咁咧Mac 7就開始會帶動成個 Nasdaq 指數咧就上升嘅。但係咧暫時我哋都睇唔到呢一個情形出現嚇。嗱，而 IWM 咧同樣咧就係話佢嘅 price 嘅 volatility 咧，即係價錢嘅波動咧，係一路喺呢啲地方呢個 wedge 嘅 pattern 入邊收窄嘅，而佢嘅 money flow 咧，亦都喺呢啲地方咧係 negative 嘅，所以咧實質上嚟講咧，市場大部分資金咧係流出緊市場嘅。當市場資金流出市場嘅話咧，你會見到就係話，就算佢能夠升得高少少嘅話，你都會好容易咧會產生 profit taking 啦，而跟住會有大嘅調整啊。咁啊，一個星期同一個月嘅表現咧，仍然係 energy 係最表現最佳嘅板塊啊。嗱，你話如果係唔加息，但係 energy 股仍然係表現最好咧，咁呢個唔係好現象嚟噶。即係話咧喺宏觀嘅層面咧，大家仍然睇好嘅就係通脹壓力咧，仍然係喺度。能源價越升，能源股越升，亦都係代表咧將來呢個通脹仍然係好 sticky，係好難係降到落嚟嘅。咁聯儲局 target 嘅 CPI rate 2% 咧，仍然係距離好長日子嘅，所以咧大家唔好認為咧就係話咧呢個經濟係會馬上就係話通脹就冇咗，其實咧 stagflation 咧就係而家嘅環境啦，經濟慢慢蕭條，最近失業率係開始增加，再加埋咧就係話個通脹咧仍然企高嘅，咁呢啲情形咧絕對係對經濟唔好噶。嗱，咁一個月我哋已經見到就 base material 就開始大嘅反彈嘅，呢個亦都係代表就係話，如果聯儲局唔加息嘅話咧，所有呢啲 commodity 啊、base metal 啊、agriculture 啊呢啲嘅板塊咧，都會開始係向上去噶。嗱，而呢個咧就係將呢一個 S&P 500嘅個別股票嘅波動指數咧，同埋成個 S&P 500嘅波動指數咧作為 comparison 啦。咁上次同大家講過咧，就係話咧佢哋咧就喺歷史上通常係同步噶，但係咧你見到咧喺7月嘅時間咧，兩個係距離好遠，即係話個別嘅股票嘅波動係相當之大，但係 S&P 500嘅波動咧係完全咧唔跟呢啲個別嘅股票噶。嗱，咁喺呢種情形入邊咧，我同大家講過咧，就係佢大家咧就係會開始係同步翻啦。咁所以我哋見到咧喺8月頭咧，兩個指數咧係急跌翻落嚟咧，係同步翻，就係話VIX 咧就升唔到上去，但係個別嘅股票嘅幅度咧就開始減低咗啦。咁到底代表市場乜嘢嘢咧？咁呢啲係代表市場點樣去投資咧？嗱，咁你就要睇我成個 video 啦。如果你想睇晒成個 video 嘅話咧，你就喺 Patreon 咧 subscribe 成為我哋 Patreon 嘅客戶啦，或者你可以去我哋網站咧join 我哋成為我哋嘅會友嘅。今日同大家分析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